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哋返到嚟腦益居 Brain Memory Home 呢一個腦健康頻道。科學研究有話，聽返一啲熟悉嘅聲音，講返一啲以前嘅舊事物，其實可以幫我哋嘅腦部保持靈活㗎。仲有啊，學多一種語言，多啲同朋友傾偈，都可以令到腦部嘅保護力更加強。今日我哋就一齊透過溫暖嘅聲音同埋回憶，同個腦做一啲輕鬆嘅運動啦。呢個小遊戲好簡單，我哋只需要睇住畫面，諗下呢件物件係乜嘢，佢同而家又有啲乜嘢唔同，再諗下一啲同佢相關嘅詞彙。其實好多科學都發現，當我哋聽到熟悉嘅真人聲音，講返以前嘅經歷，腦入邊負責記憶嘅部分就會變得活躍。今日我哋就透過呢一啲溫暖嘅聲音同埋回憶，一齊慢慢訓練下個大腦。記得我哋要多啲同屋企人同埋朋友分享啊！而家我哋一齊睇下呢一樣舊物件，大家估下佢係乜嘢？A. 佢係收銀機。B. 佢係收音機。C. 佢係錄音機。而家我哋一齊慢慢回憶下，我哋以前喺邊度見過佢？呢一個物件又係用嚟做咩㗎？有需要嘅，我哋慢慢諗，可以將個影片暫停咗佢一陣。冇錯，答啱啦！呢一部就係以前屋企我哋成日出現嘅收音機。喺嗰陣時，我哋成日都會喺收音機裏邊聽到真人嘅聲音，會有新聞啦，有古仔，仲會有一啲音樂，陪我哋度過咗好多好開心嘅時光。跟住，我哋一齊諗一下，呢一樣物件而家佢係點嘅樣嘅？又會有啲乜嘢分別？我哋一齊慢慢去諗下。有需要嘅，我哋可以將影片暫停。以前嘅舊式收音機，我哋要扭個旋轉掣先至會追到個台。喺未追到台之前，成日都會出現啲沙沙聲，直至追到台啦，就會出現一把熟悉親切嘅聲音，陪住我哋度過好多時光。而家嘅數碼收音機同以前好唔同啦，而家仲要唔單止可以聽到本地台，仲會聽到好多外國嘅頻道。我哋可以收聽到嘅內容相對都豐富咗好多㗎啦。仲有啊，而家我哋嘅流動裝置，譬如我哋嘅手提電話或者平板電腦，好多時裏邊都會已經有收音機喺裏邊。
我哋只需要通過呢一啲應用程式或者叫做 App， 再接駁耳機或者喇叭，我哋一樣可以好方便咁樣聽得到收音機嘅內容。不過，無論用邊一個方式去聽收音機頻道，最緊要都係揾到一把熟悉同埋溫暖嘅聲音陪住我哋。跟住，我哋就慢慢諗一下同佢相關嘅詞彙，可以諗下以前嘅，亦都可以諗下而家嘅。有需要嘅，我哋就可以將影片暫停。大家有冇諗起以前嘅電台節目呢？以前嘅收音機節目好似獅子山下，講嘅就係一個一個香港人嘅打拼故事。仲有好似城市論壇嗰一啲非常之有趣同埋激烈嘅討論，都係一把一把唔同嘅聲音陪伴住我哋去成長。而家講返起呢一啲節目嘅時候，可能大家都會有諗返起以前圍住個收音機追節目嘅時間。講到收音機，就梗係唔少得唱片騎師 DJ 啦，好似鄭丹瑞嘅風趣，車淑梅嘅溫柔，佢哋用一把聲陪住大家度過咗好多個日夜，就好似我哋屋企嘅老朋友一樣，每一次聽到佢哋嘅聲音，都會覺得分外親切。時至今日，大家又有冇留意，我哋喺街越嚟越難聽到收音機嘅聲呢？不過都仲係有一個地方，我哋會比較容易聽到收音機嘅聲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坐車嘅時候啦。當我哋坐私家車或者坐的士嘅時候，好多時司機都會開着個收音機。喺嗰個時候，一啲真人嘅聲音、講嘅新聞同埋播嘅音樂，都會充滿住成個車廂，等我哋嗰程車冇咁悶，冇咁枯燥。科學研究話，每一日同屋企人或者朋友講下啲舊嘅事物，分享下啲熟悉嘅聲音回憶，唔單止可以令到大家開心，仲可以幫我哋嘅腦袋保持靈活㗎。就算學少少新嘅語言，多啲傾下偈，都可以令到腦部嘅保護力更加強。不如我哋就由今日開始，每一日都同身邊嘅人分享一啲舊嘅事物、舊嘅聲音嘅回憶啦。你哋嘅分享一樣可以轉化成為其他人嘅溫暖㗎。我哋今日嘅小遊戲就到呢一度，好多謝大家嘅參與。如果你中意呢一條影片，請你記得俾一個讚好、like 同埋訂閱、subscribe 呢個頻道。
亦都請你喺留言區嗰度分享下你嘅小故事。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！